大家好啊！今集我哋邊度玩呢？富國島會去海星沙灘同埋珍珠奇幻樂園。咁大家而家見到呢一間月捷航空呢 delay 咗2次當日，哇！成3個鐘頭喺個機場度呆等咯。咁我覺得大家都係搭翻航空 expect 穩陣。過完關入到嚟香港機場嘅福岡啦，咁我都行咗個圈㗎啦。咁發覺呢間韓國嘢 CP 值比較高少少，咁啲資料同食物質素我都影低咗嘅，有興趣啊，大家 cap 圖睇睇，俾大家參考下。嚟到越南，大家一定會 shopping 買嘢㗎啦。點樣望一眼個越南盾就可以快速將佢轉換成港幣呢？咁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只要將後邊嗰3個零唔要，定翻前邊個數，譬如係100咁樣，跟住將100除以3就係等於33，咁33蚊呢就係等於港幣嚟㗎啦。咁當然係大約啦，要睇翻匯率，但係都唔爭幾多。3 hours later，落機行去過關，佢有優先 VIP 通道，15蚊美金一位。我選擇咗正常過關，唔需要夾小費，15分鐘已經過完關。出到嚟見到有2個 counter 唱錢同埋買 SIM 卡嘅地方，咁我揀咗呢一間買 SIM 卡啦，因為見佢有匯率比較好。但係喺酒店附近有間 R 字頭嘅珍珠店呢，嗰間匯率呢堪稱全個富國島更加好嘅，SIM 卡都係即買即用。咁啲 plan 呢，我就掃一掃俾大家睇睇，有需要呢就留低 cap 圖。匯率比較好嗰間珍珠店呢，我會喺後邊介紹嘅。咁大家過完關出到嚟，見到一大紮人喺度向你招手啊、quat 你啊，要你問你要唔要車呢，嗰啲啊真係唔好要啦。酒店嘅車呢會停擺喺停車場，但係斑馬線少少少。而家紅色箭嘴嘅位置，出關之後其實最好係用酒店嘅車，因為你喺香港已經知道車牌。出關口左手邊有間餐廳仔，咁佢有啲咖啡啊、果汁啊，有啲小食啊，咁買下嘅，仲有啲位置俾大家休息擺行李啦。咁大家 call 咗 Grab 咧要等車噶嘛，咁呢度咧就提供咗一個位置俾大家休息一下，特別係老人家同小朋友啦，俾佢哋唞一唞、叉叉電。終於上到酒店安排嘅專車，班機 delay 咗3粒鐘，大家都見到噶啦，出邊已經黑蚊蚊。大家揀酒店最好有我呢一種包機場接送服務，咁有咩好呢？安全啲先啦。司機一早就喺關口揸住個人名牌等你，你連 Grab 錢都慳返啦來回。如果你去到關口先 call Grab， 意味着你要等車。今次揀呢間酒店位於富國島嘅中部，點解要揀呢間酒店呢？因為景點多數都喺北部、南部、中部都會有，好少住喺中間，去邊都方便。一間酒店住幾日都幾舒服㗎。搬酒店要執嘢都幾攰，特別係啲盡責嘅爸爸媽媽啊、男女朋友仔，幫你執嘢轉幾間酒店都幾係嘅，攞漏嘢仲要嗌交，你話值唔值得？個人意見，其實1-2間已經足夠。前往海星沙灘，我哋一定要包車，因為唔會有散嘅 Grab 司機願意載你入去嘅。呢個司機嘅收費150萬盾，包來回碼頭連埋來回船飛。船佢有2種，一種就藍色，一種咧就係白色。藍色嘅收費會平少少嘅，但係我就覺得白色嗰隻咧就穩陣少少。咁出得嚟玩就唔好介意嗰少少錢啦。咁我就揀白色嘅，感覺上係穩妥一啲。咁嚟到見到呢2個牌咧，大家已經去到碼頭邊㗎啦。司機嘅聯絡方法、車牌2種可以選擇嘅船型，我都留晒喺度俾大家。有興趣嘅朋友咧就撳停睇一睇，多個選擇前往咁靚嘅海星沙灘。嚟到碼頭邊呢，我哋係需要步行出去魚排最出嗰度上船嘅。咁行呢條木橋呢都幾長，啲木板有少少搖下搖下，大家用眼睇一睇。如果見到啲裂啊爛啊嗰啲呢，就唔好踩落去啦。咁但係整體成條木橋呢都穩陣嘅，我咁嘅噸位行落去都冇乜問題。咁大家行嗰陣時呢，照顧好小朋友、老人家慢慢行咁就得㗎啦。嚟到魚排呢，第一時間梗係睇下個風景先啦。因為真係冇乜機會可以喺個海上邊咁樣去睇個海嘅風景，就真係好靚好靚。咁你個船家呢，同埋你嘅司機呢，就會幫助你扶住你上船落船，咁都好穩妥嘅，大家可以放心。咁我咁嘅噸位都冇問題，大家都應該唔會有問題㗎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咗船呢，就出發前往海星沙灘。整個船程你大約20分鐘。船上邊呢係有救生衣提供嘅，咁大家着一着啊，穩陣啲啦。咁落船啊，就咁擺翻低喺地下得㗎啦。轉個眼呢，我哋就而家嚟到海星沙灘嘅碼頭啦。咁我哋而家急不及待想落船落去睇一睇啲海星，睇下有幾靚。
落船望下先，哇！啲海水好清喎，見到底喎，真係。咁我掃一掃個沙灘全景俾大家望一望先。留意返，我有幾個少少提示俾大家。海星島啲海星表面係一啲尖刺，嗰啲尖刺位其實都幾硬，行路嗰時小心啲，唔好踩落去，會硬親。防曬用品啊、更新物品，適量輕便為主，上落船都會方便啲。島上邊有一個好簡陋嘅洗手間，你當佢係香港流動廁所就差唔多㗎啦。佢又未發展到有沖涼沖身位嘅，咁佢整咗幾個佈景板打卡位俾大家影相。島上邊有一間士多，大家見到個沙灘凳呢，可以問佢嚟租借，5萬蚊越南盾一張。佢亦都有嘢飲賣，啤酒、汽水、椰青都係嗰啲啦。沙灘行遠啲，去到盡頭，你會見到另一條木橋，嗰條木橋就係出去呢一個位置佈景板，一條七彩嘅樓梯，咁啊都係俾大家影相打卡。行咗出嚟，海風啊比較大，但係吹過嚟都幾舒服，唔算好熱。最後一個溫馨提示，大家唔好破壞島上邊嘅環境。海星其實成個沙灘都係，大家隨便行幾步已經可以執得到㗎啦。執完影完相，拍完片，擺返低，唔好攞外賣。我自己喺度都影咗好多好多相，咁分享少少俾大家，唔阻大家欣賞。一陣見。唰一聲，我哋又返到嚟魚排啦。依個藍色淡水洗腳桶，大家認住佢，上船啊，梗係要洗一洗先啦。洗完腳側邊有個簡陋嘅洗手間，去完洗手間出返嚟，睇下今日我哋揀邊間屋仔用餐先。魚排啊，採用咗海上網養形式嚟養活海鮮嘅，咁啊落去掃一掃，睇下啲海鮮對唔對版先。啲海鮮嘅 size 有大有細，有啲都幾大嘅，啲魚好大條。咁我啊揀咗呢間屋仔坐低，一坐低侍應就攞個餐牌過嚟，咁我就梗係同大家掃一掃個餐牌，睇下咩價錢，係咪真係咁抵先？我就叫咗5種海鮮，海膽啊、炸魚啊、蟹啊，咁仲有2隻唔知咩貝。如果有認識係咩貝嘅朋友呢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，我究竟食咗啲乜嘢？店員就話見我哋2個人，海鮮嘅份量呢就會按2人份量煮俾我哋，叫我哋放心。咁而家我哋有請我哋嘅首席試菜專員同大家試食。咁樣咯，有冇試過？冇試過喎。差唔多。這好強勁嘅海水味，超級鮮。好味道，好鮮，好辣，好香煎。試下。